咁各位咧參加咧美味假期聯城古卓文天使後援會嘅，咁啊仲係初次咧衝上雲霄，一齊嘅話咧齊齊開心出發咧就呢個上海開心4天之旅嘅。On the rock, cheers! 多謝咧，就大家參加咧，就美味假期聯城古卓文天使後援會嘅呢個上海足跡嘅繁花之旅先啦，4天之旅，咁亦都好順利地嘅話咧，圓滿結束我哋成個旅程嘅，咁我哋再俾多次掌聲好唔好大家？係啊。